啊，嗰啲嘢做都唔晒，我一時咪摘下嘢咯。嗱，哇！呢棵咩嘅？你估下？啊，我擺種落㗎，人哋賣菜佬愛啊，我一隻只有靚靚嚟啊。你睇佢，你睇佢，病咖喱麵又賣，黃奶又賣，木瓜又賣，賣仔賣女木。好㗎啦，快起啦！啊，嚟我帶你去，我帶你去睇榴蓮。幾大個地方邊度睇得晒？我又去摘。呢度呢度呢度，個擺種落嘅。係咩？嗯。嗰個你冇撐到啊，睇好好啊。風金都有人愛啊！摘啲啊，摘啲嚟擺上。誒，呢棵今年仲打啫喎。呢棵第一擺打啫，細棵係嗱。呢個咩貓山王啊？呢個貓山王。貓山王命夠多啊！未咩？你睇下前面嗰棵。啊？再睇下前啲嗰棵，慢慢行。行都唔晒啊！嗰啲嘢做都唔晒，我一時咪摘下嘢咯。嗱，哇！呢棵咩嘅？你估下？黑刺啊！呢棵黑刺啊？哇！個擺好似種唔生塊塊嚟補落去㗎。呢個係補嘅，呢個5年樹啫。呢個補嘅，再睇啦。阿娥姨啊，嗰棵榴蓮啊，人哋㗎。嗯。佢話個吉靈人買開嗰個地啊，10年都冇到，吉靈人唔知響冇響。打咗差唔多200粒，幾大粒啊？唔知咩種，馬騮摘咗一半落嚟。依家淨係養狗，話呢粒咩嘅喂？啊？黑刺得咩？你估下？你睇下佢試翻嚟咩？好似貓山王喎。呢個貓山王啊，梗係。哎喲！嗱，頭一次打喂。呢個唔係頭一次咯，之前打散散嘅冇啊！我咪教你老豆，你喺啲青苔去刨噶，明得閒刨啊！邊啲去刨？呢啲啊，明得閒做到啊！咁多嘢。你仲去邊度？嗱，紅蝦打粒啫，不過紅蝦。要我睇邊度？你揸呢棵啊？咁樣啊，咁多我都唔知佢咁多。你行過去。就係呢棵啊？嗯。阿師傅嗰擺4棵，呢棵最大啊！呢棵係最大嘅咯。嗱，OK，影張相先。